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周太頻道，我係周生。咁好耐冇見啦，其實我同周太最近咧就去咗日本玩咗幾日，咁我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嘅經歷嘅。咁首先我哋喺東京就 stay 咗一日啦，咁行下食下咁樣嘅。咁啊呢個就係靈智嘅 cafe 啊，咁喺有樂町嘅。咁跟住咧，其實我哋就好快揸車上咗日光噶啦。咁啊主要就係首先去咗商店街啦，咁行一陣先嘅。咁我哋就揾地方去食嘢啦。哇，其實睇落去好似好普通嘅餐廳咧，裏面都非常之好食嘅，同埋好乾淨企理啦。呢個咁我哋都好滿意嘅。咁喺等緊未到 check in 嘅時間咧，咁我哋就去附近嘅景點度行一行先啦。咁其實呢個稍後我哋都會再嚟嘅，不過因為呢度地方好大，咁所以先熟習一下行下先。咁其實呢度嘅環境都非常之好噶，呢個好寧靜啦，同埋係真係風涼水冷。咁所以咧都好值得呢個大家嚟去到周圍睇一睇嘅。而喺行下之際咧，其實俾我哋咧揾到間好特別嘅鋪頭啊！竟然咧呢度係有 Beans 噶，喺呢個神社下面有間 Beans，好似都真係有啲特別。周太睇到咧都即刻趕咗過嚟啦，順便就買咗啲嘢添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去酒店啦。我哋北上。発車します。哇！我完全要搭纜車先上咗去嘅酒店喎。唔怪得知頭先佢話要5分鐘準備。哇！我呆咗，我見到嗰個 lift 嘅時候。係咯。哇！即係佢整咗個神秘通道，你去唔到嘅喎，你係咯，又唔可以去嘅喎。好犀利啊！即係咁嘅人喺度。Hello。お越しくださいました。お足元お気をつけてお降りください。Okay. May I help your baggage? Yeah, May I yes. help your baggage? Thank you. Please follow me. OK。今次真係好特別啊！喺下低揸車去到地下嘅時候，有個停車場啦。停車場泊完車之後咧，就會見到一個地堡嘅物體嘅。咁我哋入到去就會有人去招呼我哋啦。咁然後我哋就會去喺嗰個等候室啊等一等。然後我哋坐個纜車上嚟呢個酒店上面嘅。呢個酒店咧個環境咧都非常之舒服嘅，即係都係我哋去過之中數一數二好嘅，同埋佢好乾淨啦。我哋行下 room tour 先。咁啊，一入到去咧，其實就係一個玄關位置啦。一睇落去咧，其實就有個水吧位嘅。咁嗰度其實除咗有嗰啲茶啊、咖啡之外咧，咁其實個雪櫃咧都有晒唔同嘅飲品嘅。咁當然都要俾錢去飲啦。咁另外就係呢度咧，其實都好貼心嘅。佢會除咗一般嘅衫褲鞋襪之外，仲會有啲暖包俾你嘅。呢度好犀利。而呢件褸咧亦都好舒服，佢真係想你好舒服咁着住去食飯啊嗰啲嘅。呢個就個廳啦，呢個周太睇到已經好開心啦。係啦，呢度其實就都幾寬敞嘅，完全唔會有擠迫嘅感覺，同埋就係一條毛都見唔到嘅，係做得好仔細嘅嗰啲清潔。係啦，呢個就係個露台位啦。咁推門出去咧，其實最主要咧都係可以直接見到戶外嘅。咁我特登咧就係呢個諗住 book 呢個地下啦，咁啊想睇下會唔會有機會 book 到見雪咁樣嘅，因為我睇過啲 reference，啲雪景都好靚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個溫泉水啦。地下咧其實就真係溫泉水嚟嘅，咁啊都幾特別㗎。廁所嗰度咧其實都好 generic 嘅，咁啊一般比較好嘅溫泉酒店嘅 setting 啦。咁啊廁所呢個浴室，咁刷完牙、沖完牙咁可以去浸下浴咁樣啦。咁啊都好企理嘅啦呢度。唯一可以挑剔嘅咧就係個床頭嗰度咧就冇電掣啦。In case 你想瞓喺度玩電話或者可能係叉電咧，亦都唔係咁容易啦。第二朝我哋就喺呢個酒店嘅餐廳嗰度食早餐啦。咁其實呢個餐廳咧，其實我哋可以對住一個好靚嘅呢個園林美景咧，咁去食早餐嘅。而早餐嘅呢個食物咧都好健康啦。咁食完幾日之後咧，好似個人都好似會係舒服咗啲咁樣嘅。咁啊，可以真係放鬆到呢個身心啦。咁就食完早餐翻嚟咧，仲想浸多陣溫泉，然後就望一望庭園嘅風景啦。
咁雖然啲樹就唔係話開得好燦爛，但係啲花跌咗落地下咧都幾得意幾靚㗎。咁我哋準備出門口之前咧，都行一陣庭園，咁啊體驗下佢嗰個園林嘅設計啦。咁其實亦都呢個係好開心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都準備咧就要出去玩啦。咁出去酒店咧，其實一樣都係要搭翻纜車去離開嘅。咁個纜車咧，俾我感覺咧，好似睇包哈薩嗰啲咁嘅纜車，每次都要自己撳掣，跟住然後有嗰啲好獨特嘅聲嘅。嗱，咁我哋離開酒店啦，搭完纜車一出去咧，其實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嗰個地堡啦。一出去就係一個庭園啦。其實你睇落去咧，真係唔知有個纜車裏邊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對我哋嚟講咧，係一個好大嘅驚喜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揸翻車出去啦。Regulations while driving. 好，咁揸咗呢個一陣咧，咁我哋就去咗明治平嘅一個山頭裏邊啦。其實呢度咧就海拔1200幾米㗎啦，咁已經係一個高山嚟㗎啦。咁我哋準備咧就要坐纜車上去更加高嘅地方咧，就睇下唔同嘅風景咁樣啦。咁其實最初揾酒店嘅時候咧，我都有諗過住奧日岡嘅，但係咧我哋今次想住嗰個酒店集團咧，佢就冇喺呢個奧日岡嗰度再經營間酒店，咁啊搬咗去鬼路村，所以就冇住到呢頭啦。但係後尾咧就發現到點解啦。其實咧去到中禪寺湖嗰邊咧，其實嘅人流都唔係太多，亦都好多路都封咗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好快去到第二個位嗰度再睇其他嘢啦。唔係咁笑，做整啲手勢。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呢個一齊揸咗去呢個頭文字 D 裏邊成日出現嘅伊呂波板道啦。當日都好好彩啦，咁啊冇落雨嘅，咁啊好順利咁去呢個完成到呢條賽道嘅。咁其實你見到咧地下咧，其實都真係有好多胎痕嘅。咁我諗其實都會有唔少人咧，都真係想好似卡通片咁試下呢條路嘅。睇住嗰個 GPS 咧，就會感受到佢真係其實有好多個彎，真係呢個齋扭軚都扭到攰啊！好，咁試完呢條路之後咧，我哋又去另一個景點啦。咁就係呢個世界文化遺址嘅虹橋啊！咁其實嗰度咧就冇人會過橋嘅，因為過橋收錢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同太太就去咗甜品鋪食嗰啲嘢之後咧，咁就繼續返酒店啦，就享受佢嗰個呢個溫泉同埋個旅館嘅。返嚟嘅時候咧，又有另一個景觀嘅，真係好犀利嘅。其實第日我哋去咗東照宮啦，咁啊欣賞下啲世界文化遺產嘅。咁啊，德川幕府嘅初代將軍德川家康啦，同埋第三代嘅將軍家綱咧，咁都喺度安葬嘅。咁都可以反映到其實呢度咧，其實都係真係一個好嘅地方嚟嘅。入到嚟咧，真係非常之舒服。另一樣好犀利嘅咧，就係佢哋嘅建築物咧，其實係用木做啦，但係佢哋喺幾百年嚟咧，其實都仲 keep 得到，仲可以保存喺度咧。佢哋真係對呢個舊嘅物件咧，真係保存得非常之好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行上去揾德川家康嘅陵墓啦。咁係不停上斜路，不停上斜路嘅。咁我哋而家都努力行緊，終於都到啦。行咗好多級樓梯。呢個咧就係呢個德川家康嘅陵墓啦。當你攞晒成個天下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有個咁大嘅地方去瞓覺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去咗呢個第三代將軍家綱去裏邊嘅陵墓啦。睇到呢個公仔咧，就令我諗起一套漫畫裏邊佢其中一個角色啊。
行埋呢度之後呢，咁我哋就返酒店又繼續呢個休息下呢，準備食晚飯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呢個平時喺旅館食嘅晚餐啦。咁其實都係一啲好精緻嘅一啲即係料理啦，每一碟都係好細份，跟住食到你飽咁樣嘅。咁其實都好有噱頭嘅。呢度就可能每樣食品咧都可能同你有啲 consumer engagement 嘅，例如可能你要開咗個蓋咧，你先可以食到佢裏邊嗰啲嘢食啦。呢度每樣食物咧都真係非常之健康嘅，咁啊所以嚟到呢度咧養生咧就真係一流嘅。睇下周太幾滿意。完咧，咁我哋就呢個翻去瞓覺啦。奇蹟嘅事咧就突然間發生咗啦，就係第二朝一起身嘅時候咧，竟然係落雪啊！呢個本身租呢間酒店咧，其實就諗住係可以欣賞到雪景嘅，竟然喺臨走前嗰晚咧就有個冷風吹過嚟，跟住然後我哋可以睇到唔同嘅雪景咯，咁真係抵翻晒啦！所以咧喺第二日嘅早餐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欣賞住好靚嘅雪景咧，咁就係食一個好正嘅早餐。之後咧，咁我哋亦都去咗庭園嗰度咧行一陣啦。以下咧呢個動作咧，大家觀眾千祈唔好學，我係冒住生命危險為大家表演呢樣嘢嘅。大家睇到就千祈唔好嘗試啦，佢已經走緊埋嚟啦。哇！趁佢未過到嚟，梗係要試多次啦。一定要爭取機會喺度打返幾張卡先啊！好，咁啊開心嘅時間咧就過得特別快，咁係時候又要 check out 啦。真係好唔捨得呢度啊！下次我都會再揀返呢個集團嘅酒店咧去感受一下嘅。呢度真係相當之滿意啊！食嘢啦、服務啦、乾淨程度啦，同埋呢一個纜車嘅驚喜咧，都真係令我覺得呢度係滿分嘅。哇！呀！哇！咁之後呢，我哋就要揸車返東京啦。咁呢，我哋就會返東京玩多陣啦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就會呢個完成今次嘅旅程啦。如果大家知道日本有啲咩地方好去呢，咁都不妨喺留言嗰度話翻俾我哋知。咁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呢，都不妨可以喺度 like、comment 同 share， 咁啊支持我哋繼續分享我哋嘅嘢俾大家睇下。咁啊好多謝大家抽時間去睇呢條片嘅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